啦。好彈喎你。而家係晏晝2:16，下晝放工時間。你媽媽話過緊嚟嘅喎，今朝嚟睇完你啦，你媽咪係嗎？有冇掛住？有冇掛住媽咪啊？咁多日冇見。犀利，國際級巨星。睇落去。大特色。
飲啦，你又，哎呀，好換住鏡頭，你又唔飲啦。bên đi ăn đi mấy đại diện đâu là đang tạt hay đấy bây giờ tôi nói cái ở đây ở vị trí啱跌咗半啊！關到啊！我開始打補湯。我嘅。你仲有咩大特寫未影啊？肥肥。唔該，好細嘅啫，真係好細。呢兩日見到又唔係成日見到佢喎。喂，肥咗你，咁肥啊？
咩啊？等車啊？又想偷走，大班及住你，你唔使偷走啊！但係我真係要瞓覺啦，叔叔。今日要代言手錶，媽咪話你瞓覺啦，眼瞓仔啦，你要踩奶俾我睇噃。碌大隻眼咯！哇！你對我咁好啊！啊！你冇試過咩？好少，唔係話最近先有。熟咗先有。係呀，突出咗高花啦，唔好出街，要打格仔啊！好嘛？遮咗佢，唔出街。先。個個又話你肥咗。我唔係叫你蝦啊，叫你打交啊！嗰個冇人同你打交啊！眼瞓啊！你唔喐啦，哎呀！唔睬啦！好啦，係咁嚟嘅。我啱先可以同你玩啊！打班阿老細咁。抹身啊要入去。阿寶寶。搭四。
散晒咩？緊啊！就算係都唔使咁緊係嘛？點瞓啊？黐線！瞓得舒服。OK。唔可以咁啊！我返工啦嚇，打死我啦！你開心就得噶啦，咬死我，得噶啦，咬啦咬啦咬。你可以咬我㗎。咬啦！你中意你可以咬我㗎，俾你咬啊！乖乖，係啦咬啦咬啦，嬲豬咬。咬我？臭臭你咬唔咬？呢個咬㗎啦。嗯。乖。你咬唔咬我？嗯。我俾你咬下啦。哇！好兇狠喎。係啊。嚟真㗎喎。係啊，乖豬。愛豬啊！乖啦，乖，錫媽媽錫。哦，媽媽錫晒啦，快瞓，乖。唔好出去瞓啊！俾人捉咗你㗎。放咗成3個鐘頭風㗎啦，12點幾放到而家。乖，媽媽錫我。啊，冇啦冇啦，咁燥㗎，煲啲涼茶俾你飲㗎，聽日。幾大樽啊？想請。乖豬，乖豬，哦哦。乖啊。呢一個。乖豬啊。哦，係啊，就係呢隻咯。係啊，咁佢。踩嚟踩嚟。佢係幾多錢啊？熟豬。50蚊一劈。50蚊一劈。塊面仔呢度腫嘅喎。嗯。媽媽又擔心，哇嚇我添啊！曳住，係啦，聽日出嚟睇你啦，媽媽夠鐘啦，你睇下，夠鐘啦，知唔知啊？我屌樣。好似食奶嘴咁擔嘢手喎。B B 咁樣。唔記得6定係8？呢個8。8係咪啊？哦，6 pack 或者係8 pack。好似話50蚊啊嘛。我都未得影你啲牙仔。唔嬲啦，誒睇住後邊。我先做好嘢咯。呢個係單就另外。呢個豬啊，之後嘅豬好啦，夠晒鐘啦喎。好啦，拜拜。拜拜，要睇佢踩睇下踩唔踩啊？發完脾氣未必踩。咁要走啊！你可以安心瞓覺啦。睇住你嘅相機啊，一剔條繩就。唔緊要啦，買佢部新嘅啦，做 B 俾錢。仲好啦，嗬。又可以買新啦，呢部都係買咗半年。喺啲藥妝買咁樣舒服為著為妙，就喺機上面食就夠重要同埋啦，係公公好唔食裝。呢度咪攞嘢咯。係啊。一前骨頭咯，唔食得好遠，唔好講。瞓覺啊佢，呢個時間喺度瞓覺，好呀又唔捨得你睇得，你個嘢記得拎啊！對對嘅，傻豬豬啊！覺得佢影住10個鐘頭瞓覺冇啦，最多都係影得2個鐘。你傻豬豬，係邊個傻豬豬？耶耶耶閉路電視耶！咁樣監察住你。發完媽媽脾氣眼瞓啊，係咪？嗯。拜拜。唔過你啦。咩啊？你收工唔嚟啦？哎呀，我要鏟屎啊！
啲臭臭啊，嚟，媽媽幫你鏟咗臭臭啊。有個。拜拜。拜拜。我想話咧，我咁樣做啱唔啱啊？有塊路，放石先，即係擺拎嗰啲嘢出嚟嘅。啱。跟住濕紙巾，咁就濕紙巾係先嗰隻罐裝班威老士。威老士嗰個咧，一車有3個嗰個。嗰啲係咁請問我想搭地鐵翻學，呢個地鐵站最近？太子旺角都得，太子旺我都 OK 㗎。我兩邊都係少行幾行幾？個幾箱過馬路咯，幾分鐘我啦。要行前少少啦，即係旺角地鐵站，即係坐 lift 落去。呢邊係旺角，呢邊係太子，差唔多啊。係啊，嗰邊就西九大巴士。洗手液，咁就都係威老士洗手液。大江啊？幾箱？有呢個收我7蚊收錢。7蚊啊？7蚊。呢個40蚊一盒，呢個80蚊。